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菜譜係花生炒南瓜。喺朋友屋企食過呢種，真係好食。咁我哋首先準備啲材料先。香芋南瓜半隻，朋友自己種嘅。用匙羹將啲南瓜核清理乾淨。好多人懷疑花生同南瓜呢個菜呢，點解可以走埋一齊㗎？因為花生比較硬。你食過之後你知道我講乜嘢啦。將南瓜皮清理乾淨，因為自己種嘅南瓜冇農藥，咁我哋就保留啲皮啦。將啲南瓜切成小塊，大過1寸左右。半杯嘅花生用水浸15分鐘左右，然後清洗乾淨。將啲花生用刀拍扁佢，好似視頻咁樣。1/4杯嘅蝦米，用水浸佢15分鐘，然後清洗乾淨。然後將啲蝦米切碎，好似視頻咁樣。將3片嘅蒜頭切碎，好似視頻咁樣備用。好啦，所有啲材料整好啦，咁我準備嚟煮啦。開大火，然後加油，然後倒入啲花生，炒佢大概1分鐘左右。倒入啲蝦米，倒入啲蒜蓉，然後炒出佢嘅香味，然後放入1.5湯匙嘅生抽，放入啲南瓜，然後將啲材料撈勻，跟住加1茶匙嘅鹽，然後倒入滾水，啲水密過啲南瓜嘅1/4就夠啦。冚蓋煮大概啲水差唔多乾啦，咁就得啦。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試味啦，加減啦。如果唔夠鹹就加少少鹽就得啦。花生營養價值非常之高，佢含有膳食纖維、其他維生素同埋礦物質。我哋嘅花生炒南瓜就做好啦，大家不妨試下呢個食法啦。我係媽媽 Sue，我哋下次再會，拜拜。